喲，歡迎嚟到懷緬 Panini 系列。咁今日又揾到盒 Donruss Optic 24-25年度啊！係啊，呢盒應該係叫做 Fast Break 系列，咁就會有90張卡。不過我認真啲睇咧，原來呢個好似係冇單撐嘅，有啲遺憾，有啲覺得自己買錯咗啊！不過可以揾到都好開心噶啦，即係而家仲可以玩到呢個 Panini 系列。好，咁我哋睇一睇啊，應該係有10包嘅，每包9張。好，1、2、3、4、5。OK。好，我哋擺埋一邊啦。開始啦。影返張相先。OK。九張一包，咁就睇一睇呢個 Fast Break 系列有啲咩特別啦。咁啊，希望今次可以開到啲靚卡啦 ，Good luck！有少少黐埋咗。Dylan Brooks 有張粉紅色喺後面啊，波閃喎，係Valanciunas。呢個波閃幾特別，有冇限號嘅？啊，有限號嘅呢張。以前我都有中啲粉紅色，但唔係波閃，冇限號。呢張25喎，仲要。哇！呢張唔簡單喎。呢張唔簡單，呢張係限25，估唔到，完全估唔到。我哋擺呢度，好 Connect Tony Parker Edie Josh Edie， 咁會唔會最靚就係呢一張啊？好擔心。佢通常一盒得一張、一兩張啦，有冇話一張嘅？好，咁呢一份呢就冇粉紅色波閃啦，但係有張閃嘅波閃。Afdia Anunoby Van Fleet。好，Jay Crowder 呢張就冇限號啦。哇！有張 Luka 喎，不過呢張歪晒喎，唔對稱嘅，成張歪咗，擺到先。Anthony Hart，重複咗 Connect。不過啲卡如果唔對稱都冇辦法，都好難為咗一張卡而揾返一間公司。好，呢度又冇波閃啦，就一張閃啦，同埋一張上下調轉嘅喎，睇一睇啦。Banchero Bobo
Dorian Finney-Smith， 呢幾特別喎。哦 ，Van Fleet， 呢張幾靚。係跟住係 Dominator。Elite Dominator 係無限號嘅。Tony Parker 又一個 Edith。第4包。好，又有一張波波閃同埋張紫色嘅 Nemhard 咯。Tyreek Jones 去咗金塊今日有睇到金塊。Kyrie Harrison Barnes， 簽名啊 Perry Larson， 一個新人啊 Rookie， 好突然啊，呢個簽名嚟得。呢張睇下先啊，應該冇限號啦，係啦，冇限號，就一個簽名。咁呢一張 Brandon Miller 又係波波閃啦，就有限號喎。哦，呢一盒都幾多驚喜喎，有限號有簽名，99 52 over 99。好，我哋嘅83分先生。好，第5包。呢一盒 Fast Break 原來咁多驚喜嘅，呢度有2張波波閃啊 ，A2。呢卡好似有少少黐埋 ，KD D'Angelo Russell 小柏賓啊，好，跟住係一個波波閃啊 Tyler Smith， 哇有限號喎，99，係咯，咁多限號嘅呢盒，同以前嗰啲唔同喎，爭好遠喎，貴啲係。貴啲係有原因。呢個 Edith Red Hot Rookies 就冇限號啦，但係都好靚嘅一個波波閃，都留住先啦。法國仔 Saloon 啊 Penny Hardaway 啱啱已經重複咗。好，仲有5包。哦，有張好似好特別嘅喎，睇隻顏色，又黃又紅，定係紅加金？Kuzma、Shaedon Sharpe、Aaron Nesmith， 好，嚟睇一睇啦。黃蜂 Brandon Miller 又係 Brandon Miller， 睇佢 pose 係咪一樣啊？呀，呢張係又紅又黃，哇！限量啊，又係限7啊！咁我唯有祝福佢啦，希望佢成為一個更好嘅球員。嚇？你啊，7張啫喎！即啲款得7張，我係第3張。可以咁講啊。
應該喺 NBA 打滾咗4-5年嘅球員。即係我唔識。我都唔係好識。Brandon Miller。啱啱就係呢位球員嘅簽名啦。哇！睇一睇先啊，暫時開咗六包，有1張簽名加3張限號，4張限號。哇！OK。又係粉紅波波閃啊！我哋睇一睇啦。Jordan Hawkins、Kate、Damian、Bradley Beal、Bruce Brown 已經返咗去金塊。好，我哋睇一睇呢張粉紅色波波閃會係邊個啦？又係佢，又係佢。點解又係佢？喺後面一張 Lights Out， 哦，呢張好靚喎，呢張又係一張限號。雖然好開心咧，但係可唔可以俾多幾個球員我咧？點解一個球員嚟咗3次咧？一個球員Do Re Mi。哦，呢張 Lights Out 好靚喎 ，A2。雖然冇限號啊，但係一張好靚嘅卡。Bousalis、Jaylen Brown。好，最後3包，唔好再嚟 Brandon Miller 啦 ，please。好，有張紅色，哇！今日表現得好好嘅 Jaden McDaniels 啊 ，Cam Whitmore 而家唔知去邊 ，Mobley 啦，喂，有張閃嘅波波閃啊 ，Precious Achiuwa，睇呢張有冇？呢張係冇限號嘅。但係波波閃，陣間入返個，呢張全紅色嘅 Ryan Dunn 應該有限號啦。哇，75 over 75啊，靚。我呢個 fast break 原來全部都係波波閃，圓圈閃啊！圓圈閃，好，繼續。實窿，佢每一包係咪都有啲開心嘅，令人開心嘅卡片。Mitchell、Michael Porter、Herbert Jones、Tyrese、BJ， Ja Morant。睇下呢張有冇限號啊？普通嘅一個圓圈閃啊，係冇嘅。跟住又嚟多一張 Ja 嘅 Marvels， 唔錯，不過就唔係特別對稱啦，呢張卡。幾靚嘅呢個圓圈閃。OK， 最後一包。
好，有張係點啊？深藍色啊，呢幾靚。好，我哋睇一睇啦，最後一包會唔會有驚喜咧？Vucevic 前面呢都係一啲普通嘅 base 卡啦，係啦，一啲鋪墊嚟嘅啫。好，嚟睇一睇啦，76人，睇下從隻手可唔可以估到係邊個先？唔通係 Paul George？會唔會係 Paul George？我睇下睇下，睇下露多少少。P 字頭，係啊 ，P 字頭唯有係 Paul George 啦。一張紫色嘅波波閃，應該有限號啦，係咪啲紫色？係啦，97/99，又一張限號。好，後面嗰張好似都幾靚喎，金色嘅喎，金色嘅喎，會係邊個啊？哎呀，露咗個頭出嚟啦！哦，Pacers 嘅 Haliburton，哇！呢張金色不得了啊！會唔會係限十嗰啲朋友啊？Elite Dominators，精英球場主宰。哇！呢張應該係呢一盒最犀利嗰張啊！冇錯啊！Panini 嘅金色都係限十㗎，Panini 嘅金色都係限十㗎，呢個係不得了！哇！仲要係配返佢嘅印第安納溜馬嘅球衣。Gordon，我得咗啦，金色啊，金色㗎，限十啊！呢一盒係喺大家有機會就去一去呢個中港城新開嘅一間 Sports Card Gems 運動卡珠寶珍寶。哇！OK， 咁使唔使有個 recap 啊？好快啦，好快嚟個 recap 啦。咁我好快咁樣排返個順序啦。好快嚟個 recap 啊！睇一睇啊，有一啲比較特別嘅系列啦 ，Rising Suns 啦 ，Red Hot Rookies 啦，呢個 Marvels 啦，漫畫系列啦，跟住 Lights Out 呢張都好靚。咁跟住就係兩張比較普通嘅波波閃啦，同埋呢啲係限99嘅藍色嘅波波閃。Tyler Smith 啦 ，Paul George 啦 ，Brandon Miller 啦，跟住呢個係限75紅色嘅波波閃，跟住係限25嘅粉紅色嘅波波閃，有兩張 Brandon Miller 啦又係，同埋呢個
Valanciunas， 跟住有張拼色嘅皇家紅限7嘅波波閃，全部都係波波閃。跟住有張簽名啦，同埋呢一盒嘅，哇！雖然啱啱限7，好似好犀利啊，好似呢張犀利啲喎。不過我中意Haliburton多啲。佢上一季嘅季後賽唔知大家有冇睇咧？如果唔係佢受咗傷，如果唔係佢阿基里斯腱斷咗，上季嘅冠軍都唔知係邊個。OK，多謝，再見。